細個你係咁嚟嘅，射遍草原咩啊？射遍草原無敵手喎！你點啊？O 唔 OK 啊 ？OK 啊？係似啊都，其實嗰個都豬仔咁樣，係。衰仔。再一次俾啲掌聲我哋咁多位嘉賓，多謝嚇，為我哋帶嚟咗一個咁樣嚇，好非常。有咁講啦，我自己最感動咧就係我哋三咩？三女服侍一夫，係嗰一場戲，其實我係好感動。好啦，你三女，你幾話三女嘅啫喎？幾時有三女先？搞清楚。即係你想再拍翻呢一場？原來啲 inside 佢係想三嘅。係，其實唔好講。心目中係咁諗嘅。就點都唔預你㗎啦，陶總管。其實佢而家講到好明顯，我就好羨慕。好啦，我絕對唔會妒忌。戥你開心啊！三女共侍一夫個感受。你講啊，不如。正。佢都話正，佢都話好正。I love you 啦，I love you 啦。唔係啊，最正其實係啱啱即係同你講完 I love you，轉個頭嗰個 shot 咧就係琴青，唔係啊琴青好贊成咁樣。呢下難得啊，其實跟住仲有個人原來喺草叢度偷聽，係又好 Nike，點樣做到咁樣？其實當時即係點樣諗咧？即係其實好 OK 嘅其實。其實當時嘅諗法咧係編劇諗啫，唔關佢哋事嘅係。咁作為演員，佢自己要諗下點樣演先說服到自己，即係其實我好接受到嘅。我應該咁諗，你問我真心啊，因為我真係25年後睇翻呢部戲。係，你睇呢部戲啊，你嗰時嘅演法同而家睇呢部戲，喂，三女共侍一夫好，我哋可以共聚一堂好，而家呢部《尋秦記》可以拍個電影版都好，可以發生呢件事，其實好奇蹟㗎嘛。所以問呢個，我想問點解問呢個問題啦？你答先啦。都係嗰句，其實冇諗過，同埋除咗你哋覺得我哋帶咗好多快樂俾你哋，其實調翻轉，你哋我哋睇到你哋喺呢幾個月裡面嘅好多反應又好，喺網上面睇到又好，你哋嘅支持又好，你哋 share 你哋好多一啲開心嘅回憶，其實你哋呢啲回憶又帶翻一啲好開心嘅感覺俾我哋嘅。即係我自己係覺得唔係淨係我哋帶俾你哋，係相對好多嘢我哋俾你，你又俾翻我哋，所以呢個感覺我覺得我嘅演藝生涯裏面可能係呢一次嘅啫，係啊，因為唔係咁多機會可以即係睇翻一齊可以有咁嘅機會坐埋一齊去睇完之後，大家可以一齊去 share 一啲感受，所以我好多謝你哋今日嚟支持，同埋係有個咁嘅機會俾我喺我嘅人生裏面去經歷呢一樣嘢咯，係啊，好多謝你哋真係。係啊，我都覺得係，即係我自己未試過一齊睇大結局呢一樣嘢啦。咁我睇住套戲，跟住望下隔離啲人咧，咦？我隔離嗰個就係電視機裏邊嗰個啦，即係嗰個感覺係好得意咯。咁25年前第一部劇，跟住而家睇翻到而家拍完電影，好多嘢改變咗，但係大家一齊冇改變，係仲好咗，我覺得好感動咯，係真係，唔好喊，我想喊。係阿騰，其實一直同你講得冇錯啦，其實真係陪住大家長大，你哋嘅回憶亦都係我哋嘅回憶嚟嘅。喺咁多年之後，可以喺重播嘅劇，仲可以你哋咁支持我哋嚟到呢一度，而家咁夜啦，咁你都仲可以支持我哋嚟到呢一度，我哋真係非常之感恩。我諗應該冇乜第二套劇，冇乜第二套電影可以再有呢個感覺俾大家。希望呢樣嘢大家記住呢一刻，記住我哋《尋秦記》，記住我哋陪你長大。多謝。係，因為應承咗做完會唱歌啊嘛。係啊，梗係留到尾啦。係。
大家又知道有未唱啦，係咯，咪就係咯。如果可以，平時就淨係阿峰同古生兩位喺度唱，如果可以所有人都一齊合唱，咁啊真係天命更高啦！我覺得全場，我諗大家都識唱《天命最高》係咪啊？常識嚟㗎嘛。唔係，因為都要讚下，真係在座咁多位朋友一齊睇嘅朋友係，你哋頭先一路睇咧，俾嗰啲反應係勁到咧，以為你係排過嚟嘅。頭先見到阿峰啊，攞住嗰個回到過去嗰個時光機嗰個碟咁咧，跟住收埋佢哋會，哎呀咁樣嘅喎，佢哋，哎呀咁好識俾啲反應。你哋創咗另一種影院，有 4D， 你哋整 5D， 你會現場俾埋情緒價值，好好。咁我哋一齊合唱一首《天命最高》又得唔得咧 Let's go！ 係一齊唱喎，唔係淨係我哋唱喎，有歌詞。大銀幕有冇歌詞㗎？有啊，有嘅，但係我哋會擋到啲歌詞㗎。我哋有冇？啲歌詞喺下面㗎嘛，我上面㗎，好好啊你。度度都有嘅，但係首先我哋要音樂可以大小。春秋都知天地好利，天命誰能扭轉運程？誰無誰，亂局亦一樣入定，誰在篡改劇情？別高興，別以為要始終。萬歲千歲都會依你意來延續，下一世別理誰叫高速，別叫到最大聲一個，2、3，天命最高。呢一刻一定要拍低佢，會係我哋永遠嘅一個回憶。誰贏誰，不需一定定着天命地，輪迴今世劇情，誰無誰，亦在歷史下效命，殘酷過得劇情。Let's go！ 別高興，別以為要始終，萬歲千歲都會依你意來延續，下一世別理誰叫高速，別叫到天命最高。萬歲千歲都會依你意來延續，下一世別理誰叫高速，別叫到 One, two, three， 天命最高。係連家喺度聽，猛同個怪人，有冇諗對手？